係大家好啊！唔知道咧，大家咧上網啊、手機啊用咗咁耐咧，大家唔知喺呢個虛擬嘅世界，你嘅精神狀態或者你嗰個社交狀態係點嘅咧？點解會咁講咧？因為自從人類為咗要更加快啦、更加有效率啦，或者更加要維繫同埋保持同人嘅關係咧，就發明咗啲科技，例如就係我哋而家嘅社交媒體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你發現好好嘅，真係幫咗好多嘅，即係但係啲社交嘅媒體咧就有佢嘅好處，亦都有佢嘅限制。好處例如我有好多朋友身在異地，成日見唔到，咁冇人好似以前 IDD 咁，一個錄音錄影咁即刻揾到啊，非常方便有效。咁啊，但係都有佢限制，有時咧即係你知講一句嘢，對方那邊廂接收嘅人啊，或者係佢所理解嘅可能有好多誤會，大家我諗相信都有好多經驗。咁想講啲咩咧？能唔能夠喺因為我以前其實係好抗拒社交媒體嘅，大家知道我10幾年前其實我喺 social media 係非常之活躍嘅，我甚至乎可以話俾大家聽，我係就算開 account 我都開2個，另一個 fake 嘅 account 係，純粹咩咧？接收資訊睇人資料，我真係嗰個。咁當然啦，即係人越大覺得即係有好多嘢都有好多原因，即係覺得呢啲嘢我，因為其實我好怕網上嗰啲罪行啊，成日俾人用我啲盜用我啲資料啊，或者總之有啲，總之你都知有好多唔衰嘅嘢啦，盡量防備啦。咁但係我發現呢個係另一個極端，我唔能夠好好利用到呢個社會媒體。咁後來我就諗其實有啲嘢你能夠喺最低防線或者有啲嘢保護到，其實有啲嘢我都放低咗好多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你覺得有更有想要做嘅目的或者更有嘅意義咧，呢啲嘢你唔係太影響，唔係太入肉嘅話，其實我可以放低。所以你見我近排又多咗好多 social media 嘅分享啦。咁我發現到咧就有一個現象嘅，係啦，個現象係咩咧？就係我唔知大家用得耐之後有冇類似嘅分享啦，係啦，就係我發現有3類人嘅。第一類人咧就係一路都唔用社交媒體嘅，亦都有嘅，有啲朋友嘅冇問題嘅。咁我啲朋友咧其實佢唔用啊嘛，咁所以我只能夠維繫住同佢一齊咧，就係 keep 住一個保持一個真係面對面嘅關係。所以我見到佢好開心啊，保持下咁啊，呢啲正啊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知啦，我又唔係成日見到，尤其是我身在異地朋友，所以又唔係成日見到佢，咁所以其實老實講，關係唔係我維持到，佢唔維持嘅話，其實就爭咁啲噶啦。咁另外第二類朋友係咩咧？第二類朋友咧就係嗰啲佢仍然喺社交媒體係好活躍嘅，係啦。咁周圍去睇啦，但係佢唔會表達過，你都唔知道佢有咩留言啊，又或者咩 like 你啊，又或者唔係成日經常見到佢有啲咩嘅表達嘅，但唔係代表唔存在。你見到佢會有影子出現嘅，例如你見到佢啲腳毛喺邊度咧，就係間唔時佢又會 like 下呢啲嘢啊，間唔時咧佢又會間唔時咧佢又會可能係出現喺邊度 view 下你啊咁樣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就唔係好見到佢會同你有啲咩交流咯嚇，即係因為佢就實在係 view 下嘅啫，係啦。咁呢類朋友係好多嘅，係啦。但其實我真實認識嘅佢咧，佢係唔係咁嘅，係啊，即係其實佢淨係識到部分嘅佢。咁另外咧，第3類人係咩人咧？就係嗰啲佢仍然都喺社交媒體好活躍嘅，成日都見到佢嘅，咁不斷都分享嘅。去邊度食嘢又 post 啊，去邊度聚會又 post 啊，去邊度做乜嘢見到乜嘢啊？哇！有時一個諗法咁都 post 嘅，你見到佢哋好活躍嘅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我而家開始活躍開咧，大家都知我多咗好多分享啦。你知我又係嘅，我又講我屋企人啊，我信仰啊，我最近做美容啊，大家你發現咧，我同呢種類型嘅朋友咧，大家好似喺平衡嘅時空㗎。咩意思咧？即係佢有佢嘅分享，我有我嘅分享，佢有佢嘅表達，我有佢嘅表達，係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咧永遠大家好似各不相干咁樣嘅，即係咧咩意思咧？即係話我有時睇佢嘅嘢咧，即係可能我有時我有回應我都會有嘅，係啦。但係咧但係我有時我回應嘅嘢咧，我永遠係差唔多 never， 有時都見唔到佢哋有啲咩痕跡。咁當然啦，你問我喂，咁你用 social media， 咁你係為咗同人哋建立關係、維持關係啫嘛？咁你又唔係要即係你做咩要用嗰啲like嘅數目同埋呢個嘅view 數嚟做一個衡量同呢個人友誼嘅量度或者個價值啫，係咪？係嘅，我的而且確認同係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就但係因為我可能覺得我覺得呢種狀態咧，好似一平衡少嘅狀態就係咁。我哋既然用一條 social media 啊嘛，咁即係話我哋要有 interaction。我個人就係比較中意互動嘅 interaction， 即係話你諗下，大家各自喺個社交媒體Facebook 啊、IG 啊、YouTube 啊，各自即係好似你有你表達，我有表達，即係好似山頭主義。咁當然你話喂，咁人嘅喜好就係咁嘅咯，咁有乜問題啫係咪？咁係嘅，耐咗我就明白啦。即係的而且確係其實真係可能係源於即係我表達嘅嘢，佢冇興趣啦，係啦，或者係即係佢或者佢唔想睇啦，係啦，然後就又或者佢想表達嘅嘢，我都睇多，我都冇乜反應嘅。咁其實好可惜嘅，有時候我覺得即係我始終覺得social media 俾我感覺係一種互動咯，係我好好嘅。咁再我發現咧，
啊，係我多咗，自從我多咗分享之後，我發現多咗咩會有人留意，就係即係你近況啊、私隱嘅嘢就會即係私人貼身嘅嘢咧，就真係會多啲人去睇嘅。屋企啊，我個人近況啊，係咪啊？即係咁當然我會比較少啲負面分享負面嘅，因為其實我都係即係大家中意睇嘅啫，係咪？大家你有冇負面嘅話，你可以安慰幾多，梗係盡量分享開心啦。咁最後尾我只係想分享一樣嘢，就係既然我哋都用得呢個科技有效率，又有呢個好處同埋維持關係，咁希望大家能夠好好咁善用呢個科技啦。我仍然係正面啲咁去睇呢樣嘢嘅，係啊。喺裏邊能夠去好好去表達到你自己，真係做到你現實嘅你自己啦，同埋係好暢所欲言咁樣去做翻你自己嚇。咁當然係好難嘅，因為你知啦，上面都有佢嘅規則噶嘛，人嘅喜好啊嘛，唔緊要啊，係咪？咁我頭先講咗啦，人有限制，我同人哋咁大距離，咁好過冇咯，係咪？大家加油！